幫手做義工啊？係啊，咁咧就耶穌祝福你，等你咧身體健康、平平安安啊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好啊，好啊。係啊，你有冇返過教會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你有冇返過教會啊？啊？你有冇返過教會？知唔知邊個耶穌啊？我知耶穌教。係啊，你哋係咩啊？係基督教。我哋基督教嚟嘅。係啊，嗱，不如咁啦，我求耶穌祝福你身體健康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你同我一齊講主耶穌。好啊，好啊。你講主耶穌啊！主耶穌，求你祝福我你祝福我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有平安喜樂啊！平安喜樂，成為我救主。成為救主。係啊，進入我心入邊。心入邊。係啊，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講阿門啦。好啊，阿門。好，祝福你。坐呢度。多謝你啊。好，你坐呢度啦。喂，你呢個係哦，粥啊！另球粥嗱，你都有份嘅。你叫做阿倫係咪啊？你點解認識有一嘅？次你咪俾個粥我哋食噶嘛？係嗎？係啊，我好似俾過。哦，唔記得啦。嗱，而家祝福你喎。你請坐。有筍嘢，你坐低，我請坐。你請坐，我俾碗筍嘢你啊。乜嘢啊？食粥啊？係啊，嗱，因為大家都有，你食啊，大家都有。係啊，嗱，好。多謝晒。係啊，好嗱，你坐，請坐啦，我都俾你啊，啱啱煲好喎，唔好客氣。嗱，我俾你啊，你坐低。我趕住走。你趕住走，唔緊要啦。其實咧，耶穌想祝福你啊，多謝多謝，祝福你身體健康，好唔好啊？耶穌祝福你。嗱，你跟我一齊講主耶穌，主耶穌，求你祝福我，你祝福我，成為我救主，讓我救主進入我心入邊。進入我心入邊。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，阿門啦。阿門。好，祝福你啊！多謝。你趕時間就佢唔係好熱嘅。啱啱好啊！唉，靠耶穌打救啊！而家香港就係。哎呀，啱晒啦！耶穌就可以耶穌打救香港，係啦。李家超啊，2蚊都想作金埋我哋㗎。啊！你而家你2折啊嘛，10蚊啊，11蚊啊，2個2啊嘛，係咪先？好嗱，唔好理佢住，我哋咧，我幫你開啦，唔使開得咁辛苦啦。魚靚魚球粥好靚㗎，正嘢嚟㗎，正嘢，啱啱煲好㗎咋嗱。好啊，多謝你，多謝。但係咧，我都想祝福你喎，好唔好啊？大家都咁。你等一陣先，你等一陣好唔好？我求主耶穌祝福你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。你講主耶穌啊！啊，主耶穌，求你祝福我，求你祝福我，身體健康，隻腳唔好麻痹。係隻腳唔好麻痹，要好返，一定會嘅。即係唔使揸拐杖最好啦。好，咁就一定係啦。好，你啱啊。跟住成為我救主。唉，成為阿耶穌係嘛？係，成為我救主，你講啊。成為我救主係邊個啊？救主。耶穌成為你救主啊嘛。哦，你講咗啦。耶穌係成為我救主。哦，成為我救主。進入我心入邊。直情喺我心裏邊。係啦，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。好。阿門。招你咪俾咗我。做手上报企业有1万多人的美国，冇。我警察发收官就关了，炸。佢阿媽我都識佢阿爸㗎嘛。係啊，好叻㗎喎，邊個都識㗎你。係人都識嘅。家姓佢姓岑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。嗱，你請坐啊，我俾碗粥你食啊。嗱，大家都有份喎，好嘛？你請坐啊。嗱又有歌聽，咁幾好啦，係咪啊？係咪有歌聽又開心啊？人哋俾我㗎嘛，又係。嗱，鯪魚球粥我請你大家食嘅，因為咧耶穌想祝福你哋啊，知唔知啊？祝福每希望祝福你咧，身體健康有平安喜樂。我而家祈禱為佢祝福你，好唔好啊？好。你講主耶穌啊！啊，主耶穌。求你祝福我。求你祝福我。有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。有平安喜樂。平安喜樂。成為我救主。成為我救主。進入我心入邊。進入我心。以上禱告。以上禱告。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，阿門啊！奉主耶穌名求。名求。阿門，好嘢！多謝你啊，多謝耶穌啊，好唔好？多謝，唔該晒。好唔？係啊，你請坐啦，請坐啦，係啊，請坐啊，請坐。嗱，我攞俾你啊。
係嗱，耶穌咧要祝福你嘅，知唔知啊？咁咧，因為咧佢好想祝福你身體健康、平安喜樂，係咪好啊？好啊！你講主耶穌，係咯，信住咯。你講主耶穌啊？嚇？你講主耶穌，我信耶穌咯。係啊！你信，跟住咧你話求主耶穌，係咯，就好放我身體平平安安咯。係啦係啦，平安安，成為我救主，你講啊！係咯。成為我救主，哦。你講啊！唔識講唔啊。緊要啊！你跟我講成為咁。我救主。救主。以上禱告，奉主嘅生命求，阿門，阿門啊！哦。好，祝福你，嗱我幫你開啊！哦，好啊，多謝，好，多謝，唔多謝，多謝耶穌得啦，係咪開心啊？嗱，最緊要食得開心啊！誒，你有份未啊？我唔使啊，唔需要，你唔食嘢咩？唔食啊。好啦唔好行。 ，OK，婆婆過嚟食嘅，點解啊？哦，因為有係啊，有啲人唔食得粥㗎，係啊，因為有少少糖尿病嗰啲食。多謝，開開心心啊，知唔知啊？祝福你啊，知唔知啊？開開心心，祝福你啊，係嘛？係嘛？係啊，上次見過㗎啦，好似係嘛？係咯，我食過啦，食過咯，食嘅有啲淡口係嘛？誒，唔中意食粥嘅我多即係謝啊。好，你等我一陣。好早啊，走咗啦。我哋聽完講偷，你俾碗嗰個阿婆啦，嗰個。好，我轉頭俾佢啊。好嗱，請你食碗粥啊，開開心心好唔好啊？唔食啊，食咗嘢係嘛？因為好。Hello，嗱，我哋個個有份食，我一陣請你食碗粥好唔好啊？我唔食粥。你唔食粥㗎？哦，佢都唔食。你唔食粥㗎？係啊。哦，好啦，嗱。生菜鯪魚球，喂，鯪魚球粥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唔好啊？哦，因為咧唔使個個有份嘅，開開心心最緊要係嘛？同埋身體健康。大家咁啊。耶穌咧好想祝福你身體健康啊，有平安喜樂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嗱，你跟我講主耶穌，你講主耶穌啊！主耶穌。求你祝福我，祝福你啊！祝福我身體健康。祝我身體健康。係啦，成為我講啊，成為我。成為我救主，係啊，進入我心入邊。等你心入邊。以上禱告奉主嘅生命求，阿門。你講阿門啦。阿門。好，你唔食啦？你唔食啦？好啦。食粥嘅。哎呀，好乖啊，妹。好啦，祝福你啊！你而家肚唔肚餓啊？唔肚餓。你唔肚餓住好啦，而家陣間先啦。嗰個啦，嗰個阿姐又嚟啦，嗰個阿姐。好。誒，個個有啦，阿哥幾好，喺度咯，逢人都有。好啦，嗱，你都有份喎。乜嘢啊？鯪魚球粥個個有份。多謝啦，好飽咯。係啊，啱啱飲完茶翻。啱啱飲完茶。係啊。你咁晏嘅點解？去飲下午茶。下午茶，下午茶又平啲啦，抵食啲啦。請我去飲啊！好。多謝你先啊。唔緊要，嗱咁啊，嗱，耶穌祝福你身體健康、平安喜樂，好唔好啊？多謝。好唔好啊？咁我不如咁樣啊，嗱，我為你祈禱，你多謝。好，多謝。好祝福你。好。又係教會。去喎。禮拜又教會我哋揾我傾偈嘅。非常好，好開心，咁就係咯，非常好喎。誒，唔該晒，多謝晒。唔多謝，傻啦。嗱，呢個你嘅，係嘛？哦，唔該。好啦，咁啊，多謝。為你祈禱，祝福你。你講主耶穌。個個耶穌幫人。係啱啦，你講主耶穌。真。你跟我講主耶穌。耶穌啊。係，跟住咧。樣樣都咩都。因為咧，耶穌要愛你啊，佢想祝福你。愛人愛全世界。哦，你又知咁叻嘅？你咁叻嘅？咩叻啊？你知道耶穌愛全世界叻咯。係啊。好。就知道啊。好啦，嗱，我要咧。求耶穌咧祝福你啊，知唔知啊？每一次咧我都要耶穌咧祝福大家，咁你哋開開心心有平安喜樂，全世界和平。係啦，全世界好。係啦，好嗱，你跟我講主耶穌，你講主耶穌啊。講耶穌啊，我唔識講。你跟我講得啦噶啦，你主耶穌，你講啊，主耶穌。耶穌。係啦，求你祝福。祝福。求你祝福。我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。有平安。有平安，有喜樂，
你講啊，有喜樂啊，有喜樂。成為我，哦，成為我成為你，成為我，唔係成為你，成為我，多謝你。唔係，成為我救主，你講啊，我唔識講。你講成為我啊，成為你，我，你講成為我啊，成為你啊嘛。成為我，唔係成為你，你講，學耶穌啊嘛。唔係，你講你成為我，我個腦生到唔緊要記得嘅。耶穌成為你救主好唔好啊？你講好就得啦，你講好，好唔好？你講好好，好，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，好，好叻啊你，你叻咩啊？梗係叻啦，你最叻係，全世界啊，全世界和平仲好。係啊，一定會。咩？上帝一定會咧令全世界喎。嗱，我幫你開咗，你慢慢食。唔哦多謝係好熱啊，知唔知啊？多謝多謝。唔該晒你，多謝晒。唔多謝。耶穌愛你，知唔知啊？耶穌醫治好你個頭，好唔好？好。好，耶穌，我求耶穌醫治佢咧個腦入邊嘅任何問題啊！求你咧叫佢見證你嘅大能同實在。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。耶穌啊！喺彌敦道啊，有嗰時我10零。有奶粉。聽歌啊嘛。我聽過。佢阿媽又好好嘅，阿媽唔好都快生個好仔啊！佢講好多嘢啊！我啱啱出院咧，佢係送啲嗰啲拐杖俾我，我送啲拐杖俾我。仲好薄，做到幾靚？煲得幾靚係嘛？靚啊！靚係嘛？咁啊掂啦，好食就得啦。阿叔，啱啱食完嘢係嘛？多謝啦，多謝。唔多謝，關心你，想祝福你，等你咧又健康開心，好唔好啊？你要話好，咁樣啲福分就嚟到你度噶啦嘛，知唔知啊？好少食嘅嗰啲，唔係啊，我就好少食嘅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有冇聽過耶穌啊？有冇聽過耶穌啊？啊？有冇聽過耶穌啊？冇啊！嗱，我而家咧，耶穌咧係好愛你嘅一個神嚟噶，知唔知啊？我好少信呢個嘢嘅。唔緊要噶，你唔信唔緊要噶。你咧話耶穌祝福我咧，耶穌又祝福你嘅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咧佢愛每一個人，我哋知唔知啊？佢係住36樓，佢中心嚟嘅，住36。今日去開會啊嘛？返教會開會？大教會。哦，你返教會，我請緊大家食粥啊！你有冇興趣食一碗啊？我祝福你哋。係啊，嗱，最緊要咧食得開心，同埋咧又平安喜樂，有健康快樂喺你身上啊咁樣。咁我就因為咧，我哋個個都有份㗎啦，我呢度成扎㗎啦。係啊，最緊要咧，因為咧，主耶穌愛你啊，想咧祝福你，好唔好啊？好。耶穌祝福你身體健康又平安喜樂，好唔好啊？我都係想啊健康啊，有舊年下半年開始我都麻麻地啦。係啊，嗱唔緊要，我同你一齊祈禱，將事交託俾耶穌。嗱，你講主耶穌啊，主耶穌，求你祝福我，你祝福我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有平安喜樂，有平安喜樂，成為我救主。我救主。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，阿門，好嘢。好，祝福你啊！嗱，你有時間可以坐低食咗先嘅，因為咧啱啱煲好啊，啲粥都好新鮮，好唔好？阿叔你好，祝福你啊！
我哋咧每人都有粥食嘅，係我煲俾大家，等你哋咧有健康、開心、平安、喜樂，好唔好啊？咁咧，因為咧耶穌咧想我祝福你哋啊，等你哋咧個個都開開心心，個月健健康康咁樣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你講嗱，我為你一齊同你一齊祈禱。你講主耶穌啊！你講主耶穌，你講主耶穌，唔使講，唔使諗其他嘢，你講住係啦。求你祝福我，祝福你，祝福我，唔係祝福你，你講祝福我啊！祝福你，祝福我，唔係祝福你，祝福我，係啦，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有平安，平安，有喜樂，梗係有喜樂㗎啦。以上啊，跟住咧，成為我救主，啊，成為我救主，成咩成啫咩？成為你救主，成為我救主，唔係你救主，你救主，我救主。哦，你講成為我救主啊！你講啊！你講啊！成為你救成為我救主，唔係你啊！成為我救主，我救主，係啦。好，以上都奉主嘅生命求，阿門，祝福你，得，開開心心啊！多謝嗱，啱啱煲嘅，得，好，自己嚟，好冇？翻去兩個人啊嘛，咪翻去分享咧。好正。係啊，謝謝你啊！唔多謝，下次咧再食過好冇？好，得啦，翻上去先。人日講都幾好嘅買。其實配個隻頭又呢個呢人都可以用喎。唔好走住，祝福你嗱，有粥食，等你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。啱飲完茶就多謝。係啊，係啊，啱食完嘢就。食完嘢就嘆啤酒啦嘛。係啦，咁啊好開心。多謝晒嚇，多謝。因為人人都有份嘅。啊，我知。你知。我食完嘢，我飲完茶。咦？咁你我想問下你認唔認識主耶穌啊？咦？有冇返過教會啊？我入咗教啊，洗咗禮㗎啦。入咗教洗咗禮，咁啊祝福你。喺路德會。嗯。喺嘉頓定嗰間路德會。好，非常好。我比較集中有啦。又冇咁禮拜三個酒，因為三個酒㗎。你認為點啊？去咗邊度？講個廁所啊！我記得羊，我哋秋天羊，秋天我去嘥時間啊！我帶去到遊道，翻遊翻幾蚊喎？嗰個咁貴，呢個貴啫，係你做煲落俾你嘛？開頭咧冇煲得咁好㗎，係咪咧？因為煲得太多啦，個禮拜都煲兩三次，咁咧個人咧就煲得叻咗啦啲粥。今日禮拜四，今日禮拜四喎，係啊，拜拜。哦，拜拜。多謝你啊！唔多謝。好唔好食啊？今日啲味 OK 啊嘛？嗱，我去嗰度派埋俾佢。下次再見你哋喎。我煲嗰啲粥咧，就請啲公公婆婆食，識唔識聽我講中文啊？咁咧，我又請你食好唔好啊？你想唔想食啊？想我請你食啊！嗱，我煲嘅，嗱，我請你食好唔好啊？嗱，我亦都請阿婆婆食喎。好啊，多謝多謝。哦，你又有份啦！哇，即刻遞手啦，係咪啊？叻啦，最叻係你啦！多謝多謝多謝。你要幫幫佢啊！你要幫幫佢。好，多謝。咁咧就係係啊，熱嘅。嗱，你坐低，我俾碗你啊。日日都食粥嘅㗎。日日都食粥咁好啊？唔係啊，喉嚨痛㗎。喉嚨痛啊？又有少少病係嘛？係啊。嗱，唉，多謝你先嚇。嗱，我求耶穌祝福你啊，好唔好啊？你有冇返過教會啊？有啊。有返教會嘅，我有返教會嘅。係啊。哦，咁就得啦，好啦。幫我祝福我
好啊，嗱，我求主耶穌啫喎，我主耶穌求你祝福呢位婆婆啊，叫佢身體健康啊，病都要好翻啊。係啊，所有感冒病菌離開佢。好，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。試下先，多謝啊！唔多謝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開心，多謝先，開心啊，開心。謝謝。係啊，嗱，我想祝福你哋喎，知唔知啊？主耶穌愛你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啊，而主耶穌成為你救主好唔好啊？你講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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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講好啊，好，好，我求主耶穌咧拖帶你啊，進入你嘅心入邊啊，成為佢救主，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，祝福你，好，多謝。好。我亦都請你食啦，唔使啊！你唔中意食粥喎，你淨係中意食炸雞髀係嘛？不是这样子，这个我公婆係啊係啊係。哎呀，好咩？哦，好，唔多謝唔多謝，祝福你啊！你好，嗱。祝福你有，哎呀，謝啦。哎呀，哇！嗱，我煲嘅粥㗎，個個咧咁有心啊！個個都有份，係啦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做難嘢都掉去你派。係啊，咁咧，因為咧，我點解派粥俾你哋咧？因為咧，等你哋食得健康、開開心心啊嘛。耶穌咧要祝福你哋每一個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嗱，不如咁，我為你同你哋一齊祈禱，你講主耶穌啊。主耶穌，求你祝福我。求你祝福我。你講求你祝福我啊！唔緊要，你講，你跟住講。我想少我唔使啦。求你祝福我，你講啊！我唔知喎。祝福我唔係祝福你，你講。祝福我唔係祝福你。祝福你咯。你等我都派晒啦，唔好意思，下次。好，求主耶穌咧。祝福你身體健康，求主耶穌祝福你身體健康，成為我救主。成為我救主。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，阿門。好，嗱，你跟我講，好簡單嘅啫。係啊。耶穌成為你救主，好唔好啊？你講好啊。好。好。我求主耶穌咧祝福你啊，身體健康有平安喜樂，成為你救主，一生拖帶你，好冇滿有平安啊要，好嘛？每日日開開心心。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。好。多謝晒喎。唔多謝。嗰個婆知道佢走嚟，佢邊睇嘢？嗰個婆知道佢嗰度派粥，我唔知道就有派粥。唔知用都冇啦，會啊！我都唔知喎，佢問我。好啦，祝福你哋，拜拜。多謝晒。好。邊度有人揾到袋？你有冇返教會啊？我有啦。你有返教會㗎？你信耶穌㗎？你係咪信耶穌？我有穆斯林啊嘛。你信耶穌係嘛？信奧斯啊。哦，你信其他啊嚇？哦，唔緊要嘅，我都祝福你啊。穆斯林啊。係啊 ，bless you everything，好唔好？拜拜。拜拜。星期日返教會，星期六或者。啱晒，非常好。